歡迎嚟到尼斯達的簡易 PHP 教室。首先，我哋嚟到基礎啦。先講下 PHP 嘅資料形態，有以上7個：字串、整數、浮點數、布林值、陣列、物件同埋空值。先嚟到呢度有個 PHP 嘅 tag 啦，echo 輸出 post tag，咁個雙引號同埋單引號喺第二同埋第六行。睇睇個 result 先。呢度如果捉咗個 space 會點樣咧？睇一睇先啦。咁未 save 多次先，黐埋咗。咁喺個 display 都黐翻埋嘅。第二個要翻嗰度只有2行，我哋見到有2個 display，將2行黐埋咗2行，refresh 黐埋咗啦。咁呢一度代表啲乜嘢咧？其實就等於 PHP echo 嘅簡寫。嚟到第3個 file 啦，H1 係 heading one 嘅意思，等於 HTML 嘅 heading one。睇下第3個 file 啦，我哋見到2個 heading one 啦，大寫噶嘛，heading one 係。如果你講個 size，heading 嘅 size，再嚟多個，我哋就見到 H3 嘅 tag 啦。先講下咩叫 comment 註解，有2種寫法，好似上邊嘅2個斜號，同埋下邊嘅斜號星星星星生斜號。我而家見到2個大家好黐埋咗一齊，咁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咧？就係寫多句 echo。個問題個先editor 會 warn 你嘅，改翻啊 BR 其實係一個 HTML 嘅 tag 嚟嘅都係。variable 首先睇睇個 page 先。咦？唔係，等我等下。save 我哋將個 name 設置為戴佩妮 Penny H 48。我第6句嗰度喺個星星淺 name 佢出咗戴佩妮啦 Penny 啦，輸出多一句 echo。U4DH 我哋唔需要咁樣打，因為我哋用咗 variable，咁所以我哋用翻淺 H 就可以輸出翻個年齡出嚟㗎啦。俾翻個問號佢。
睇一睇個 result 先。係啊，Hi，Hello，Penny，Are you 48？咁我哋嘅 echo 半行符號即係乜嘢啊？BR 嘛，轉咗行啦。我哋再睇下咩叫 variable，variable 即係可轉嘅嘢。咁我而家轉第二個名啦，蔡依林，年齡45。咁我哋第六同埋第八行就改變啦。首先，我哋又嚟到呢度啦，主要都係講 variable。睇到頭三行、尾三行都係顯示相同嘅曲。咁點樣講呢？睇睇先啊！我哋用咗18句曲嚟寫咗頭三行，我哋 define 咗 Lester 呢個 variable 3次。喺下邊嚟講，我哋就只係用咗4句，assign 咗 Lester 去 name 一次，用簡寫嘅 echo 3句就 display 咗出嚟啦。另一方面，我哋第二個 file 第二行都係 assign Lester 去 name variable 度啦。咁我哋下一個叫做 for loop 嘅嘢，即係不停咁去行個 loop 轉動。loop 喺相關嘅課程裏邊會再探討。不過而家就俾大家睇一睇，其實我哋可以用啲咩方法可以最快捷咁樣寫最多曲。呢度係咗3句啦，都係。不過我哋仲有一個好處喺呢度咧，就係我哋如果我哋改 I 去做5，咁樣會 display 啲乜嘢咧？多多兩個 H，慢慢細落去嘅。多謝收看本集嘅尼斯達的簡易 PHP 教室。如大家對內容有所疑問，可隨時於留言板度留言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